老鴿湯，哇！燉呢個湯幾靚。今日煲靚湯，養生又健康。今日呢個湯呢，生津益氣，非常之潤嘅，啱晒呢而家呢個秋天飲嘅。今日呢個湯就係沙參玉竹甘草老鴿湯。睇下我哋嘅材料啦，有老鴿啦、瘦肉、沙參、玉竹、百合、甘草、圓肉、淮山、陳皮、紅棗、雲南小黃薑，最後呢仲有要放杞子啦。首先我哋處理咗隻白鴿先。嗱，我哋將呢啲氣喉啊、肥嘅嘢啦，我哋剪咗佢先。將我哋白鴿咧剪開佢。啊，個屁股咧唔好要。將個白鴿剪開佢。好啦，洗乾淨佢，入邊嗰啲肺咧清乾淨，清乾淨佢。然後咧清乾淨之後，腳趾我哋可以剪咗佢。好啦，跟住咧洗乾淨佢。白鴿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將佢剪開4份啦，或者係6份。材料準備好咧，我哋就準備去燉啦。咁啊，今次我都係採用呢個 Salad Master 嘅 MP5 啦，呢個電飯煲去燉嘅。好啦，咁呢度有個燉盅，我哋先攞開佢先。然後我哋加1碗半嘅熱水，1碗半嘅開水啦。然後我放翻個燉盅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個溫度咧係調到去230度。好啦，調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插落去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將呢啲藥材洗乾淨，放落去呢度，放落個燉盅度啦。然後我哋加入去瘦肉啦、乳鴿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放滾水，嗱，一定要夠滾嘅水嚇。好啦，啱啱好咧，冚過就 OK 噶啦。然後咧，我等佢滾起。MP5 咧，我哋滾起咗啦。嗱，記得嗱，滾起咗之後，杞子咧係燉完之後咧，最後尾先落嘅。嗱，滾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調個溫度啦。嗱，而家調個溫度咧，調到去100度，100度，跟住咧時間我哋就調到去咧2小時。好啦，咁就唔使
理佢噶啦，到時就有個靚湯飲噶啦。我哋個老鴿湯呢，仲有7分鐘就完成噶啦，睇下先。哇！嗱，最後呢，我哋就放埋啲杞子落去，煲埋嗰幾分鐘就飲得噶啦。OK，我哋個湯呢燉好啦，哇！睇幾靚。最後我哋加返少少鹽落去，咁樣個湯就完成噶啦。睇個湯幾靚，沙參玉竹陳皮甘草老鴿湯，哇！燉呢個湯幾靚，哇！大家睇下呢個沙參玉竹甘草陳皮燉老鴿湯，哎呀，金黃色嘅湯，哇，好潤啦！大家入秋啦，煲下呢個湯，潤肺，非常好嘅。大家學識呢個湯，記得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啊！